好，大家好，又係我 Jefferson， 今日咧就介紹呢本圖書叫做《彩虹電車來了》。OK， 嗱，而家圖畫所見係一架彩虹列車啦，有紅橙黃綠青藍紫嘅彩虹。咁我哋而家就試個儀式開始，哇！第一頁都好識炒粒汁啊！咁我哋而家就入故事，好。叮當叮當，彩虹列車啊，咁今日咧就最特別噶啦，你睇下呢度咧就係好多同學喺度畫緊畫喎，喺幼稚園度，知唔知點解咧？因為出邊今日落緊雨啊，咁當然唔係今日落雨啦，咁喺呢度今日落，呢度今日落雨，當然唔係今日落雨 ，OK， 係有添。呢度就有銳畫嘅彩虹列車啦，本身跟住橙色衫嘅就銳啦，咁呢個就幼稚園老師嚟嘅。咁佢一出去，叮咚叮咚，彩虹列車已埋站。咁嗰時咧，銳一見到咧，真係好興奮啦！佢咧喺幅畫嗰度畫，都係彩虹列車嚟噶。咁所以咧佢就好激動咁衝咗上車啦。咁下一頁咧就有啲其他嘢喎。咁而家咧就小佳咧就同佢爸爸媽咪揮手，呢度就係爸爸同媽咪啦。咁仲有隻小狗添，咁就係小佳嘅狗仔叫。咁大家咧都見到佢係叫波奇嘅。如果你見到佢就好眼嘅話，就見到噶啦，波奇。OK， 咁我哋而家咧就跟住咧，佢咧就穿呢個彩虹隧道去到另一邊啦。咦？點解呢度會有條魚嘅？彩虹列車後天咧就變咗天上列車嘛。咁好快咧，佢就變咗海底列車。因為咧，佢經過咧就你睇下幾大條。魚呢條係一條叫做咁佢超咗隧道咧。首先我哋講下有咩魚嗰個。咁最大條嗰條咧係大鯊魚嚟嘅，但係呢個鯊魚咧係算溫柔嘅比其他鯊魚。咁呢度有好多魚啦，有魔鬼魚嘅，我見到魔鬼魚啊，啱咗啦，就喺呢度。而家就又入隧道啦噃！今次係去邊度咧？一入隧道，頭先咧我哋咧就入去海底世界，穿越到去大海嘅上面啦。當然，呢度有好多好得意嘅海豚噃。呢度就有個村莊仔，咁佢哋咧一經過完咧，就即刻去第二度啦。我哋又入隧道，跟住變咗火星列車啦。因為我哋見到一個火箭啊！中間笑住咁開心係邊個嚟嘅咧？我哋一齊睇下啦。OK， 呢度就係太空啦。哇，睇下有好多太空人第一次登上呢個月球啊！嗱，咁你估下呢幅畫邊個畫噶？呢幅畫係小梁畫噶。咁就上咗架彩虹列車嗰度啦。但係彩虹列車點先？呢度啲同學好期待翻去，但係點解呢個小朋友咁唔開心噶？咁因為咧佢咧就畫咗一個彩虹啦。大家頭先見到佢就喺度畫彩虹嘅開頭嗰頁。咁呢度我哋可以俾大家睇睇佢哋畫咗啲咩嘅。因為佢畫彩虹嘅，呢個係小維佢畫彩虹嘅。翻去頭先本書嗰度先。咁但係最尾咧，佢哋咧係未睇到彩虹咧，就翻咗去幼稚園啦。跟住咧翻到去咧，老師見到佢哋啲畫作咧，同我哋頭先搭彩虹列車去嘅地方
係一模一樣嘅。跟住但係咧，最好嘅事嘅就係小慧見到佢自己個彩虹喺邊度咧？喺最出邊嗰度咧，原來個彩虹列車就得就係呢個彩虹翻去自己嘅車廠啦，翻去自己嘅車廠啦。咁中唔中意呢個故事書啊？咁中意呢個故事書就俾個 like 啦。咁記住呢個書名叫做《彩虹列車來了》。OK，咁我哋下次再見咯噃，記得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